嚟到優惠多。咁我介紹下我哋呢啲咧馬卡龍式嘅帽啦，有咁樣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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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咧。呢度全部都係做緊14蚊嘅。仲有呢一款，係啦，做緊10蚊嘅。仲有呢一款啦，都有幾隻顏色嘅，做緊5蚊。咁例如你有啲捲頭髮個就可以用啦。仲有呢幾款啦，全部都係做緊5蚊嘅優惠價。1 lit 嘅濃縮嘅洗潔精啦，佢做緊13蚊嘅，喺香港製造嘅。大家可以試下呢個自動對焦嘅老花鏡啦，係由我哋5度去到250度都可以用嘅。呢把戒刀都係做緊5蚊特價。磨砂運動杯做緊28蚊。仲有呢個大個嘅，都係磨砂運動嘅，做緊35蚊，好靚㗎。一次性6斤4蚊。我哋全部呢啲錶咧都做緊13蚊嘅，大家可以紅入嚟揀下，好多花款可以揀，你睇下。日常用都合適。仲有我哋門口嘅呢啲衞衣啦，全部都係29蚊一件，好多花款，好多顏色嘅。20蚊嘅兩支安充電筒。 28蚊啦，我哋叫做兩用吸塵，咁啊兩用吸塵器啦，咁佢有埋個掃仔嘅，咁啊有依個同依個嘅，咁跟住我哋冇掃個掃仔出嚟啦，咁啊吸力都好夠嘅，咁啊一個尺寸嘅啫，咁你攞嚟咧吸啲小家電啊，即係吸啲台啊或者吸啲床罅都 OK 嘅，呢一個係啊，吸力都好夠嘅，28蚊啦呢隻，係啊，你見到吸到嗰啲肉都有個孔仔喺度嘅。係啊，咁啊有啲人咧，你都成日問嘅，呢啲吸塵機呢個嘢有冇得換嘅？我哋有一配嘅下面，咁大概好似記得就10蚊至9蚊到9蚊3個啦，咁啊唔需要擔心嘅。其實咧，有啲人話呢個嘢污糟咗，好污糟唔想洗點算？就配我個新嘅咯，我哋可以係啊。咁啊，仲有呢啲啦，咁啊兒童護髮器、理髮器啦，咁我哋都新翻嘅呢啲，咁啊。好安全嘅，咁啊唔會剃到手嘅。一隻69蚊咯，呢隻係我哋都賣好多嘅呢一個，係啊。咁你有埋充電線啦，咁啊同埋有埋呢啲嘅，咁啊你可以剃嘅時候咧，就小朋友就會剃得好啲咯。係啊，呢一款咯，我哋叫做兒童專業理髮器啦，69蚊，係啊，即係差唔多用到半個鐘到嘅。你剪一個頭都係差唔多咁嘅時間㗎啦。咁啊最主要就 Type-C 充電啦。唔需要話好似以前咁樣話嗰啲充電線好麻煩啊，即係你唔見咗啊，咁你又唔知點算啊咁樣啦。呢啲 Type-C 充電主流都係咁啊，因為依家歐盟規定啦，咁啊全部呢啲頭都變晒 Type-C 㗎啦，係啊。呢啲筆咧，咁啊有分2種啦，咁啊呢啲筆攞嚟咧點你個手機用嘅，你攞嚟手機咧，譬如你打開個手機，哦，即係唔使用隻手，唔使用手指，係啊，嗱呢個位置攞嚟做咩咧？畫圖用嘅。呢個唔係原子筆頭嚟㗎，要畫頭用嘅。即係譬如你個手機有得支援咧，有啲繪圖功能咧，可以點都去攞去畫圖嘅。呢一隻抵啊，7蚊雞一隻。唔係，如果喺手機當得可以㗎，當手指咁寫字咧。啊得。你個手嗱，你個手機你攞出嚟，咁我就可以篤俾你睇下咯。紙筆我點手機唔使點手機就用呢個圓頭得㗎啦。哦。係啊，冇錯。哦。7蚊啫嘛，呢個係啊，非常之抵。原子筆再加觸控筆嗱，你買啲觸控筆都5蚊啦，依家有埋原子筆都係7蚊，一筆兩用。咁啊11蚊呢隻，係啊，佢係雙頭啦，咁啊純頭嚟嘅呢個係。Hello，隨便睇喎。有冇 USB-C 有線耳塞啊？有啊，嗰邊咯。你嗰度睇下嗰啲有線耳機 USB 嗰啲嘛。嗱咁啊，嗱呢支係雙頭筆嚟嘅。即係呢啲冇原子筆嘅。冇原子筆，係啊，兩邊頭咯。呢啲係攞嚟繪圖嘅，呢個就可以嚟點下嘢咁樣咯。係啊，都幾特別嘅呢啲。啊，呢一款咯。嗱呢啲咁樣講啦，小姐，嗱呢個嘢咧40蚊，咁啊佢只有一個呢啲俾跟俾你嘅啫，冇第二個嘅。即係冇第二個賣嘅，即係唔係佢跟係冇第二個。如果你要買咧，就睇下我哋公司遲啲會唔會翻到啦，同埋換呢嚿嘢都幾麻煩嘅，同埋呢個頭最少用到1年嘅，你當40蚊用1年，你40除365啊
1毫子一日都唔使。係啊，你唔用你換嘅時候要唔使換㗎，你基本上你再嚟我公司買一個咪得咯，40蚊啫嘛。你個頭你喺淘寶買可能都要20蚊10蚊㗎。係啊，用到好耐㗎，唔需要擔心㗎。呢個係新嘅，小姐，唔需要擔心。嗱，全新嘅，跟埋一個呢啲線俾你啦。係啊，咁啊搣開就用得㗎啦。係啊，用呢個頭，用呢個頭㗎。係啊，用呢個嘢嚟叉㗎，尖身嘅呢隻。用乾電得唔得㗎？有冇用？唔使用乾電㗎，其實呢啲全部都叉電嘅咁啫嘛。你屋企有個手機充電器，咪充到去咯，小姐。係啊，你用電芯反而仲麻煩啦。呢個就懟落呢度。篤落去啫嘛。呢個就係啊，懟落去嗰個冇錯。係啊。嗱，試一試俾你睇啊。插電嗰個。全新嘅呢個，係啊，你呢個 promo 嚟㗎。呢隻喺呢度啊。40蚊。 40蚊抵啊，攞嚟磨腳皮，抵到爛啊！全新嘅小姐，7日內有問題，呢啲冇得換嘅，呢啲因為一接觸到啲皮膚呢啲產品就冇得換。係啊，係呢啲叫 3.5mm 耳機啦。咁啊，你要睇翻你個，我知，你睇翻你嘅耳機咧係咩位啊？篤唔篤到落去？你有冇手機喺度啊？呢個係一樣嘅。呢個貴少少，係啊，我話俾你俾我睇一睇就得㗎啦。嗱，你係有呢個窿嘅，咁跟住你擠落去，咁跟住你打開佢，咁啊你聽下開唔開到聲音，係啊，因為都要有陣時都要睇翻支唔支援嘅，叫做一樣嗰個。一樣都係呢個嚟嘅啫嘛。你有唔同顏色嘅，呢個就銀色啦，呢個就咁黑色咯。好，下面俾錢先生，要下面俾錢。大膊頭。開。有冇聲啊？得我得。得 ，OK。去摸嗰啲拉。呢個咩色㗎？呢個咪呢個色咯。你知道咩色啊？嗱，呢個黑色，嗱呢個銀色，呢個金色咯。哦，呢個色㗎。呢個一樣樣，呢個係咪？嗱呢個。呢個色咯，婆婆。你呢個色啊？呢個色幫你揾揾啊！嗱，暫時咧呢個色啊太好賣晒，買呢個先啦，黑色再加呢個叫香檳金色啊。係啊，夠晒靚啦，整個香檳金。嗱，整個香檳金色啦，係啊。好。頭先我係未聽頭先啊？係啊，就係呢個啊。就係呢個。就係呢個，係啊，香檳金啊。係啊，好靚㗎呢款式，25蚊一個啫嘛。係啊，又靚又好。下面俾錢小姐。要落去俾錢。要落去下低俾錢啊？係啊，好近嘅咋，小姐。係啊。冇問題啦，嗬。冇問題㗎，唔使擔心。呢個螢幕清潔劑啊，我哋呢個啦，一體式噴落去，咁呢度啦，咁樣裝啦，噴落去，係啦，跟住攞呢個抹，好方便。咁就見到佢擰晒啦，反光啦，冇錯。試下先咯。唔係我機污糟，就想試下機。直接咧嗱，呢個唔係我哋要噴呢度。要噴嘢㗎？係啊，哦，有嘢噴㗎呢度。哦咁樣嘅，唔好意思啊。咦？唔係大啲，一嘢噴落去，水嚟啊，係啦。即刻乾淨晒。唔得喎。可能捽一捽佢咯，用呢邊咁樣捽一捽。今日條片介紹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